好多人啊睇咗我老爺幫我仔燙風嘅視頻，買咗個銀幣翻去咧都話好好用，但係燙咗風之後咧個銀幣咧變紅咗變黑咗，就話唔識清洗。咁今日咧雪梨咧就教一教大家點樣去清洗個銀幣。嗱，呢一個咧就啱先咧我就幫我個仔咧燙完嘅。大家咧知唔知呢個顏色咧係代表咩意思咧？咁咧嗱，過年嘅時候咧，好多個姊妹咧都話中意帶小朋友出去玩啊，同埋嗰啲小朋友過年咧可能會食好多嘅垃圾嘢。咁如果帶佢出去旅遊啊，出去玩嘅，唔小心跌親或者咧食滯咗啊，你可以咧隨時帶住呢一個銀幣咧就帶出去，就隨時都可以用啦。洗銀幣啊，最簡單咧就一定要有呢個香爐灰。香爐灰嘅話咧就家家戶戶都有嘅，攞嚟清洗咧都好簡單嘅啦。咁一個銀幣，滗起少少嘅香爐灰。銀幣咧就要濕一濕水，然之後咧將個銀幣咧放喺香爐灰度，兩邊咧都黐晒啲香爐灰。嗱，咁用隻手捽一捽佢，用力捽一捽佢，用到香爐灰嘅摩擦力咧，就咁咧就可以將銀幣嘅表面咧就可以清洗乾淨啦。直接過一過水啊，個銀幣咧就好乾淨噶啦。嗱，你睇下咁樣就變翻白噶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咁咧，我哋將個銀幣咧清洗乾淨之後咧，就可以擦翻乾去。咁樣之後啊，你每一次用嘅話就攞翻出嚟，每次用完就清理乾淨，然之後你再放翻個亞克力蓋包翻佢咧，就可以保存好啦。